擺啲咩相上去？你有冇咩建議？我正常嘅 selfie 咁樣喂，有冇話邊啲相特別加分咁樣？冇嘅，即係未睇清楚個樣嗰啲。即係咁，如果啲咩 show 肌肉啊、show 跑車咁嗰啲，你覺得點？我唔知啊，我冇玩都唔夠正常。好耐冇玩。我冇玩，我冇。哦。有冇話邊啲相啊會特別令人反感，唔可以擺上去咁？太暴露嗰啲咩啊？太暴露？係咯，好啦。哦，即係肌肉相嗰啲反而冇咯，係嘛？我唔清楚，即係睇你想，即係你講上身定下身？即係睇你想揾邊一種類型嘅女仔。哦。咁你想揾嗰種類型，咁套佢哋唔中意嘅先。唔係，即係你講話太暴露會令人反感。你講上身定下身？誒，我唔知，係。我唔知而家翻落去嗰啲，即係個 trend 係呢個。哦。但我覺得正常嘅 selfie 或者再鋪你平時可能你有啲咩嗜好嗰啲相咁樣，呢啲等人哋睇我都未想過去。我會加分嗰啲。你覺得有冇話邊啲開場白會比較有效？即係例如要求其咁樣 high 咁樣，淨係話要準備啲笑話啊，特別啲嗰啲。唔知喎，即係我諗正常。即係你會唔會因為佢個開場白，定係直接睇到發 profile？你會睇到開場白講嗰啲嘢有冇心思咁樣去？先決定同佢講。我啱聽咯，即係唔好太奇怪，即係一開始大家都互相認識，即係 high 咁樣都 OK。跟住你再可能睇下你點開話，即係傾一啲你哋有共同興趣嘅嘢，或者有共同話題咁開始再聊咧。